大家好啊！哇，今日啲陽光好曬，我而家預備去做運動，太懶啦，成年都冇喐過，越嚟越皮啊！而家今日要積極啲啊！拉筋先而家，好認真啊！而家唔係講笑咁啊，超認真。不過越跑越快我覺得而家，哇，唔係講笑啊，智仔都變智叔啊！而家真係斷啊隻腳，你睇下而家跑一陣間啫嘛，我諗跑咗7個字到咋，都已經好似氣來氣喘啦！你死唔死你話？再嚟個，而家練下啲急停先，急停。今日我諗住應該如無意外跑2個鐘頭，唔知得唔得咧 ？OK，let's go。新人繼續努力啊！最後都係死狗咁嘅斷氣啊！今日啲天氣 OK 喎，真係，但係我已經冇乜力啦，已經。我而家去都跑到238度啦，238米度就散水啦，太熱啦今日真係。哇！今日仲能力啦。你話今日啲陽光係咪曬到黐人咧？真係，今日好好天。哇！今日係咁多先啦，跑到我身水身汗，我而家想除晒啲衫跳落去，游翻個直池，好熱好熱。你睇個叔喺個大海游水幾細，有料到啊！真係，我就真係唔掂啊！真係，睇唔睇到啊？勁堅啊！真係。應該過2個禮拜應該學一學佢咁樣先跳落去，冇諗咁多。覺得冇乜嘢搞啊，不如就行下少少啲崎嶇啲嘅啲，攞落去睇下咩環境先。哇！今日呢度好大風啊，我諗到，唔知會唔會？今日諗住係去跑下步啫，而家好似去咗探險咁樣，突然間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順其自然嘅啫。
好天氣今日超冇得頂，哇！好驚支腳架會跌，應該頂到啩？應該得啩？哇！今日天氣冇得頂啊，真係哇！走音，搞唔掂。我試下抌遠啲先，可唔可以抌遠啲？好，哇！